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灣區樓市放大鏡，我係荔枝。今日我哋嚟睇呢個盤，大家稱之為小香港。佢背靠五桂山，挨住中山溫泉同埋荃雅溫泉，有約14萬坪嘅立體互動園林，依伴住湖丁水岸。之前單日去到12000一尺，依家降到5000幾咋，最低50幾萬就有交易，仲係國企華發物業，係咪啊？你估到未啊？係啦，佢就係華發觀山水。呢度門口就有1.2萬坪嘅商業街，配套設施完善，健身區、兒童活動區、羽毛球場、乒乓球場、籃球場等都可以滿足你基本嘅需求。想再放鬆下，可以去埋隔離嘅中山溫泉同埋荃雅溫泉，喺度度假，何曾唔係一種享受呢？周邊仲包含住11間幼兒園、小學、初中、高中，其中仲有出晒名嘅三音學校，包晒你仔仔女女嘅小初高都冇問題。去三鄉市場同埋三鄉醫院都係5分鐘嘅路程，距離珠海市區話遠唔遠，到珠海山姆都係20分鐘嘅車程，到南平華發商都係25分鐘啫。聽落又遠唔過斗門喎，係咪都仲可以？而且佢就係板湖嘅高速出入口，1粒鐘去順德食美食就返嚟都好方便。而家加推7座同埋16座。兩個戶型係一樣嘅，都係2梯4戶，有94同埋108個戶型供大家選擇。只不過7座咧係無批，均價6000幾就去上車啦。16座係精裝修交付嘅，均價7000幾，但都有上盤6000幾就可以上車啦。成座樓咧係成 T 字型樓線嘅，有南北對流嘅雙陽台，全景飄窗，無敵景觀，聽落去係咪好正啊？不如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咧。Hello， 歡迎返到你嘅 Dream House， 睇下呢個絕大嘅湖景。我落班喺度唞一唞，真係成日嘅煩惱乜都冇。對面居然仲喺度跳魚喎，真係好爽啊！鍾意嘅話，仲可以喺度飲啖茶，食個包。再唔係嘅話，喺度做下運動都仲得。好啦，依家要嚟睇下我哋呢個108方嘅4房2廳嘅戶型，成間屋咧係精裝修交付嘅，送晒俾你全屋嘅冷氣係格力嘅品牌嘅。呢個牆紙已經幫你打造好，仲有玄關櫃都幫你裝好。入嚟睇下第一間房，呢間係多功能房，可以打造成麻雀房啦、書房啦同埋雜物房。再嚟睇下，佢係咪真係南北對流嘅雙陽台？真係喎，好大風啊，吹到啲頭髮飄下飄下。呢邊嘅景咧係對住園林景嘅，樓下就可以望到呢個兒童生活區啦。樓下仲有跑道，鍾意嘅話可落去跑下步都好方便嘅。我哋再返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，廚房已經幫你打造好全部嘅櫃啦，仲有呢個抽油煙機啦、灶台啦，都係美的品牌嘅。呢度仲可以裝一個98米嘅冰箱。我哋再睇下呢間長輩房，或者你都可以打造成客房嘅，佢出入陽台係好方便，同樣都可以睇到呢個湖景。再嚟睇下兒童房，兒童房已經幫你裝好榻米啦，你唔使諗咁多嘢，放個床墊就可以瞓㗎啦。再嚟睇下主人房套間，同樣啊都係好舒服㗎，打開窗就可以望到呢個湖景啦。跟住呢個衣帽間已經幫你裝好晒，廁所都係乾濕分離嘅。依家買仲有得送車位，但係遲啲就唔知啦。鍾意嘅話，快啲嚟搵我啦！